呢個係我哋第一個雪櫃。今次去咗一個非熱門嘅滑雪勝地，但係性價比好高嘅一個地方。呢度係位於波蘭南部嘅 Zakopane。2026年嘅1月，歐洲落雪嘅情況咧好嚴重，咁大約咧有一半嘅土地都係被雪覆蓋嘅，咁就啱晒去滑雪嘅我哋啦。咁喺出發前半年咧，我哋就上過2堂單板滑雪嘅初學班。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去滑雪場滑雪啫。咁佢 Zakopane 咧係冇機場嘅，最近都要去到 Krakow， 車程大約就要1個半鐘。我哋一落到機就有個司機拎住名牌去接我哋，喺機場外面嘅上落客處等佢一陣呢，大約5分鐘到啦，咁就可以直接上車出發由機場去到 Zakopane 啦。整個體驗咧都幾順暢舒服嘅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間酒店啦。咁喺外面咧都有暖水池同埋桑拿俾我哋用。望向遠處就係波蘭同埋斯洛伐克邊境交界嘅雪山。今日係我哋第一日去滑雪，咁呢幾日嘅天氣咧都係晴天為主啦，但係一啲雪都冇落過。咁諗住晴天掂晒啦，點知過咗幾分鐘之後，即刻發現唔係好對路喎，係大霧到我哋連前面嘅路咧都唔係好睇到。咁我哋就去咗一個叫做 Haranda 嘅滑雪場。咁喺門口嘅右手邊咧就會見到 Ski Pass 嘅售賣機。咁今次咧我哋就買咗呢一款 Tartary Ski Pass。咁2026年雪季嘅價錢咧可以參考下呢一個表。咁3日嘅 Ski Pass 換算翻英鎊咧就係大約100磅左右。咁買完咧就會拎到呢一張卡咧俾你去用 T 巴啦，或者坐纜車嘅。咁呢張 Ski Pass 亦都可以喺19個唔同嘅滑雪場使用，全部都係位於 Zakopane 附近嘅。咁嗰個大霧嘅程度咧，係我哋連山頂都唔係好望到嘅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哋租個裝備先。咁雪場租裝備嘅價錢咧，其實間間都差唔多噶啦。咁 snowboard 加頭盔租一日咧，大約係12磅。先睇一睇呢度嘅地圖先。咁我哋咧只係新手啫，所以主要咧都係玩5號嗰條綠色線。咁頭半日咧，我哋主要都係學翻咧點樣用 T 巴啦，不斷跌完又起身，跌完又起身。咁即係咧想攞翻用 T 巴嗰個感覺。咁玩咗一陣咧，其實都已經開始穩定噶啦。即係到出口嗰下咧，都仲係有啲唔係好順啊。咁坐完 T 巴上到去咧，其實仍然係上面好大霧啊。咁基本上樓下嗰個目的地咧，你都唔係好睇到。咁拎翻用滑雪板嘅感覺，同時咧要適應大霧嘅環境，其實的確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咁過咗大半日咧，我哋就食個晏休息一下，之後咧就再重新出發。咁晏晝大霧嘅情況咧，其實已經有所改善㗎啦。咁起碼我望到樓下先啦。咁滑到大約5點幾6點，我哋就翻去還翻啲裝備啦。咁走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已經差唔多天黑。咁第一日嚟講，算係幾順利嘅，我哋都。咁最緊要係冇受傷。咁我哋咧就翻返去酒店休息一下，然後就出去市中心食晚餐啊。一到 Zakopane 嘅市中心，就見到呢一嚿聖誕樹嘅機動遊戲。因為其實都1月中㗎啦，都仲保留住一啲咧具聖誕氣氛嘅裝飾，係個感覺有啲奇怪啊。咁今晚咧，我哋去呢一間餐廳咧，主打就係傳統嘅波蘭菜啦。咁唔知係咪因為週末嘅關係，喺市中心大街嘅餐廳咧，都會有人去演奏現場音樂嘅。咁入到去係真係好氣氛㗎，成個感覺係好溫暖啦。咁
喺餐廳入邊嘅波蘭人咧同老闆一齊跳舞，我哋睇到咧都會覺得好開心。辛苦晒。咁轉個頭，我哋叫嘅嘢咧都到晒㗎啦。咁首先咧要介紹下喺波蘭必須要試嘅酸湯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啲幾 creamy 嘅白湯，咁但係飲落去咧就酸酸地咁樣幾開胃嘅。湯入邊嘅材料咧就會有大量嘅煙肉啦，同埋烚蛋。咁始終咧係波蘭嘅第一餐，咁我哋都叫咗一啲 comfort food 嘅，譬如呢一個 chicken wrap 咁樣啦。咁其實即係炸雞球，中間加咗一啲忌廉芝士咁樣啦。我諗呢一個喺英國都會揾到。之後咧，我哋仲叫咗一個慢煮牛嘅面珠墩，咁食落咧係幾嫩滑嘅，連埋佢嗰個薯蓉一齊食仲正。咁最後咧就試一試啲燉豬手啦。呢一間餐廳嘅豬手咧係用啤酒慢煮嘅，咁由外皮去到入邊嘅肉咧都係好嫩滑同埋好腍嘅，一刀切落去好快可以撕到入邊嘅肉嚟食。去到第二日，我哋就去咗另一個小鎮 Suche， 只係離 Sakopane 大約15分鐘車程。咁呢度咧都有個滑雪場可以用到我哋張 ski pass 嘅。今日真係天朗氣清啦，琴日嘅大霧咧已經完全散晒。今日嘅大晴天直頭係熱到我哋未開始熱身咧，已經出晒汗啦。咁喺呢度租裝備咧就係貴過琴日少少嘅，咁租一日咧大約係15磅左右。咁但係租嘅裝備咧就比較高質啲啦，譬如租嘅滑雪單板咧都係 Burton 牌嘅。咁我哋熱個身咧就坐纜車上去山頂試下其他嘅新手線啦。咁睇一睇地圖先啦，咁4號同6號咧都係喺山上面嘅。咁山上面嘅景咧真係好靚好靚。但係我哋嘅噩夢即將要開始啦，因為本身諗住畫嘅綠色線呢，其實係我哋落到去先發現原來係冇開啊，封咗。咁所以我哋係被逼慢慢入翻去條進階線啦。咁好彩我哋用後印落葉飄咁樣呢，都安全落到山。咁喺入口處附近呢，就有一間 grill bar 嘅，我哋即刻買啲嘢食定下驚先。喺燒烤爐附近咧，有好多已經劈好晒嘅柴㗎啦。咁我哋行到埋去燒烤爐咧，都已經聞到一陣好香嘅烤腸味。咁呢條烤腸係一定要試啦。咁喺個爐下面咧，其實佢係燒緊啲包住石子嘅血腸嚟嘅。波蘭南部嘅血腸咧，其實都係傳統食物嚟嘅。咁由豬血、豬內臟同埋啲肉碎咧撈埋一齊。咁我哋叫嘅呢一款血腸咧係比較散同埋黏啲嘅。你可以喺腸衣慢慢推佢出嚟。將血腸嘅肉碎咧，再加少少酸菜搽落個包度食，感覺咧就冇食black pudding 咁反感嘅。咁食完晏之後咧，我哋就決定離開啊，因為能力真係未夠挑戰進階線啦。提早離場翻返去 Haranda 練習咧，對我哋嚟講應該會比較好啲。咁翻去 Haranda 啦，今日嘅能見度十分好，我哋終於見到呢一度嘅山頂啦。今日實在太好天啦！我哋上到去綠色線個頂咧，都仲望到後面原來有一堆雪山，名為塔特拉山脈，都係我哋買嗰張 ski pass 個名 Tartary， 係波蘭最高嘅山區。附近嘅山谷亦都有滑雪場或者滑雪道，適合進階或者高階嘅滑雪者挑戰。咁今日滑雪嘅時間咧就比較長啦，即係由朝滑到晚咁樣。我哋滑完之後基本上都冇晒力㗎啦。咁當時我哋都有少少擔心，咦，其實我哋滑唔滑到第3日㗎？不過攰還攰啦，咁我哋咧都係要出市中心食啲嘢嘅。去食正餐之前咧，先試下波蘭南部山區會揾到嘅小食先。咁呢啲咧都係烤山區嘅芝士，係由羊奶或者牛奶製成嘅。咁烤完之後咧，個外皮會煙韌啦。但係入邊咧就好柔軟嘅，咁我就揀咗呢一款咧係有煙肉喺外面捲住個芝士，另外都俾咗一啲酸甜嘅蔓越莓醬，即係 IKEA 配肉丸食嗰啲醬啦。咁作為咧唔係特別喜愛芝士嘅我哋咧，都會覺得好好食，
食完嚿芝士咧，個人即刻暖晒。咁行多一陣咧，我哋就去食正餐啦。呢一間餐廳咧係食烤肉為主啦。咁喺我哋等緊入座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一堆烤肉喺我哋面前，豬肋骨啊、豬手啊、烤肉串啊，其實款式都真係幾多嘅。咁入到餐廳望一望個天花板咧，咦，原來佢哋嘅餐牌咧係用斧頭做一個裝飾嘅喎。咁啱啱等入座嘅時候咧，見到咁多烤肉，其實都唔係好使諗噶啦，一定係叫翻一個雜錦烤肉。咁可以咧視乎翻你嘅人數去叫嘅。前菜方面咧，我哋都係叫咗酸湯啊！我哋都覺得呢一碗係比琴日我哋飲嗰碗咧係再酸啲嘅。咁而呢一碗嘅配料咧就用咗香腸、雞蛋同埋烤薯仔。咁轉個頭咧，主角嚟啦！烤肉拼盤有嘅嘢咧，基本上我哋喺等入座嘅時候已經見過晒㗎啦，有豬肋骨啊、烤腸、血腸、豬手等等。咁已經咧係我哋今日第2次食血腸㗎啦。咁呢一款咧就比較結實啲啊，好似烤過咁樣。咁食完第2日嘅晚餐呢，就覺得波蘭餐廳嘅份量係比較大份啲嘅。咁我哋4個人呢，其實都清唔晒成個烤肉拼盤啊，都要打包拎走啲豬手呢，當係第2日嘅早餐。嚟到第3日啦，咁我哋出發去滑雪場之前呢，都好懷疑自己嘅體力。咁最後呢，都係決定翻返去 Harinda 練習半日就算啦。咁同第2日嘅天氣呢係一樣嘅，都係大晴天啦。可能真係有啲體力不繼啊！大家對腳咧都好似唔好聽使咁樣。咁玩咗冇耐咧，我都已經開始控制唔到隻腳啦。雖然撞親個頭，不過冇乜事嘅。咁但係就要提早收隊啦。咁因為今日係第3日啦，咁我哋將 Ski Pass 其實用埋今日咧就已經用完㗎啦。喺走之前咧就拎埋張卡咧去退一退。咁係可以換翻10蚊波蘭幣俾你嘅。咁翻到酒店休息一陣呢，我哋就行咗去附近呢一間波蘭餐廳。咁雖然咧就冇現場音樂嘅，但係個感覺就好似入咗一間家庭式營運嘅餐廳。作為最後一餐係波蘭食嘅晚餐啦，咁就要試下一啲我哋真係未試過嘅波蘭菜式。咁呢一碗雞湯麵呢，都係波蘭嘅特色菜式嚟，但係講真係冇乜特別，啲麵呢係比較短同埋散嘅。咁如果你係病咗食呢碗嘢呢，你應該會覺得好滿足。咁另外咧，呢一碗咧係獵人燉肉嚟嘅，咁有啲慢煮咗好耐、好腍嘅豬肉粒，同埋醃過嘅酸菜，都係俾你放落個麵包一齊食嘅。呢一款咧就係煙肉山區芝士 pizza， 因為山區芝士咧就比較硬身啦，同埋佢有啲烤過嘅香味，比起平時食到嘅 pizza 咧就會再挺身少少。最後咧就係波蘭餃子啦，同我哋不嬲食開嘅亞洲餃子咧就好唔一樣嘅。俾個橫切面大家睇下，咁餃子嘅皮咧係好厚好粉嘅，咁同埋咧佢個餡咧其實就冇乜味嘅。呢一間餐廳嘅服務咧係非常之好，只係我哋今日食嘅波蘭菜咧可能真係唔係太啱我哋胃口。嚟到最後一日嘅行程，首先咧我哋就要去到市中心嘅火車站附近寄存行李先。咁行李一件寄存1日大約要6磅左右。嚟咗呢度幾日咧，我哋都冇睇過日頭嘅市中心係點樣。咁今日咧就可以輕鬆行下市內嘅市集啦。仲有要坐呢一個斜坡纜車上山睇下風景。咁來回車飛咧就大約係10磅左右。咁所以我哋官網咧就會再平多1磅嘅。咁我哋等咗一陣咧就已經有車㗎啦。喺纜車嘅車頭咧就裝咗一個雪鏟，咁就唔驚因為積雪而行唔到啦。咁除咗坐纜車上山之外，你都可以好似佢哋咁樣嘅行上山。坐幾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已經上到山頂噶啦。咁由山頂站行落去下面呢，原來係一個滑雪場嚟嘅，
仲整咗一啲斜坡俾人哋玩花式，睇人哋表演呢，其實都真係幾開心㗎。呢度亦都可以睇到 Sakuponi 嘅全景，後面就係塔德拉山脈啦。咁上到山仲可以好清楚咧，咁見到呢一條 Sakuponi 最具代表性嘅天際線背景，真係好宏偉壯觀㗎。山頂上面咧都有幾間 cafe 可以望住個山景，食少少嘢，飲杯嘢保一保暖咁樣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已經落返山啦。仲有一樣嘢我哋好想試啊，就係呢一杯 Wood Beer。咁通常咧係用淡啤酒做底啦，再加香料同埋金桔加熱成為熱飲。喺波蘭係屬於冬天好常見嘅暖身酒。之後我哋就要拎翻啲行李，準備出發去機場啦。咁事前咧已經同司機預約咗喺火車站附近上車啦。坐咗大約2個鐘車就已經翻返去 Krakow 機場啦。咁今次呢一個滑雪體驗咧，整體嚟講都好順暢啊。咁最後咧就講一講我哋點樣預訂呢個滑雪 package 啦。我哋係用呢個網站 WeSki 去預約嘅。咁而佢哋咧已經開放咗下一個雪季嘅預訂噶啦。咁揀翻你嘅出發地啦、目的地啦同埋日子。咁我哋咧當時就只係揀咗機票、接駁車同埋住宿。咁係大約上年10月預訂咁樣嘅。咁個 package 就每人大約450磅啦。咁再加埋 ski pass 同埋其他消費咧，我哋就大約用咗300磅左右。咁所以呢一次波蘭滑雪咧，我哋每人就大約用咗750磅嘅啫。咁啊算幾抵玩噶啦。咁如果你係由倫敦出發咧，個 package 整體嚟講都係會平少少嘅。咁其他熱門嘅滑雪地點，你都可以喺呢一個網買到一個 package。瑞士唔同嘅城市都有得揀啦。咁你就可以睇下你想去邊一度咧，再睇下啲 package 啱唔啱你心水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